放工之後仲要買餸煮飯嘅話，我通常都會簡簡單單蒸下魚啊，蒸下豆腐咁樣。豬肉碎就咁加啲鹽、糖、胡椒粉落去醃一陣，豆腐印一印乾之後切片攞去蒸，大火蒸5分鐘就得噶啦。咁蒸緊豆腐嘅同時間，我就會炒豬肉。呢啲豬肉碎一開始炒嘅時候會好多水飆出嚟嘅，炒下佢就會收乾水噶啦。咁炒到你見到佢都乾身咯，就可以加啲豆瓣醬同埋辣椒油落去。炒一炒佢，直到聞到啲醬嘅香味，跟住就可以加少少味淋同埋無糖豆漿，加到去浸到啲肉2/3度高度就 OK 啦。呢個時候可以試一試味，如果太鹹就加啲糖。keep 住中大火一路煮一路攪下佢，咁你會見到佢越嚟越結啦。咁呢個時候可以收細少少個火，繼續兜一兜，唔使煮到好乾身嘅。我掛住拍片，所以都有啲乾得滯，濕濕地咁有個醬撈下飯都幾好送飯噶。個味有啲似麻婆豆腐，不過冇咁肥咯。希望俾到啲煮飯 idea 你哋啦，拜拜。